Hello， 大家係 JBS 啊，咁今次就封一封又唔知邊個寄嚟嘅郵件啦，係啦，就冇寫署名嘅，咁就係啦，後面都冇寫回郵地址嗰啲啦，所以我唔知係邊個。而最搞笑就係呢封郵件係冇超過好似50g，總之係過7咧係 OK 嘅個郵費，而個 size 都冇問題，但係郵局要我支付多4蚊嘅郵費啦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咁就去翻正題度，未開封過封郵件啦，咁而家立即開封啦。但係應該希望信入邊有佢嘅名啦，係啦。咁就多包卡包啦，咁就入邊封嘅，係啦，呢個啦。我哋睇下封信先，我睇下咩卡包，閃啦，閃3包閃，2包 X， 同埋3包白一包，就有一包係詩雅，係咪讀詩雅？係啊，咁就睇下封信先。咁就 JBS， 你好，我係 Chris BS， 係你嘅觀眾，我都係 YouTube 嗰度拍片，片名係 Chris BS， 有12期。如果想寫 Chris BS 嘅第幾期咧，咁就1至3期唔公開啦。回歸正傳，我想送 JBS 一啲東西，希望你鍾意。咁就係啦，咁就大家可以上去佢個 channel 嗰度睇一睇啦。咁就要話觀眾 Chris BS 啦，咁就4月27號嘅，係啦。咁就信就讀完啦。咁我哋開封卡包啦。咁就都係開封白卡包先啦。咦？但係白卡包入邊有張 M 啦，係啦，咁就有 BS15 嘅 M 卡啦，係等等，好，第2包嘅白卡包，都有張閃卡喺度啦，可能調亂咗，係啦，咁就呢個詩雅嘅，係咪讀詩雅咧？讀錯就冇見怪啦，唔好意思啊大家。係啦，20分，我哋開封閃卡包啦。呢個就全閃卡包嚟嘅，係啦。第2包閃卡包。第3包閃卡包，好到 X 卡包啦，咁就係用咗BS14代嘅卡圖啦，就霸嘅，正喎就霸。咁就第2包啦，刀霸哦，非常之多謝 Chris BS 啊，咁我哋復翻今次中嘅 X 同埋閃啦，咁就刀霸、就霸同埋呢啲嘅閃卡啦。係啦，咁就今次嘅開封係咁多，咁訂咗 like 我啲片啦 ，Facebook 好，拜拜。